行出去嘅話咧，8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噶啦。下層式嘅一個會所嘅話咧係1800方嘅，咁啦入邊嘅話有恒溫游水池啦，而 cut 到咧我哋健身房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270度嘅一個展示咧，就採光面咧係絕對冇問題嘅。Hello， 早晨啊，大家好，我係 Ada。咁啊，見到我身後咧非常之靚嘅氣派嘅一個門頭嘅話咧，相信呢種出品嘅話，大家都會估下呢個係航空新城當中有邊個項目新盤仲係有翻呢個門頭嘅。咁樣嘅話咧，今日我哋要同大家介紹就係咧參觀一下我哋華發嘅金灣府5棟嘅一個實體樣板間嘅。咁都話咧預約咗今朝早嘅早晨當中都話係9點半鐘啦。咁啊，我而家所處個位置咧就係金灣府嘅東門。咁啊，可以隨住鏡頭睇一睇下。我哋東門行出嚟嘅話咧，對面就係我哋龍湖嘅一個商業街噶啦。咁啊，而家係我哋嘅一個21年收樓至今嘅一個項目嚟嘅。目前嘅話咧，已經全部售罄晒。咁啊，包括樓下啲底商鋪嘅話咧，而係非常之旺嘅。OK， 我哋步行出去嘅話咧，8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噶啦。咁啊，就算行出嚟嘅話，去萬豪酒店啊，咁啊游下水啦，或者係食下早餐嘅話咧，我哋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啊，10分鐘以內步行距離啊。咁啊，見到咧呢個大氣嘅門頭嘅話會40米嘅一個闊度嘅，咁啊挑高咧會8米嘅。樓下咧會有我哋嘅社區嘅用房嘅一個底商鋪嘅。咁點解會社區咧？就係我哋非油煙嘅，而 cut 到咧我哋社區所需嘅，例如話管理處啦，咁啊藥房便民藥房啦，咁啊士多店啦呢種啦就會係營業範圍嘅。OK， 咁啊隨住鏡頭睇睇一睹為快啊！睇下我哋5棟嘅一個最新規嘅產品4.0嘅一個產品，到底係咪符合我哋之前所宣傳嘅咁樣靚仔咧？而 cut 到佢嘅交標咧，又係如何咧？一齊睇啦！咁啊，我哋而家進入咗就係8米嘅挑高嘅一個大堂入戶啦。咁啊，可以見到兩邊其實而家咧仲係度整緊嘅，但係咧個材質方面嘅氣派咧絕對唔會輸噶啦。OK， 咁入嚟咗之後嘅話，你會見下啦，我哋嘅呢個圖文咧係咪有少少似曾相識咧？佢就會同翻我哋嘅珠海灣咧係匹配得到嘅相同嘅一個風格。當然啦，佢又唔係好似啲老前鋒嗰種啦，但係咧整體嘅一個鋪墊係非常之好睇嘅。可以睇睇啊，牆面都係用咗食材上掛面上去嘅，而 cut 到咧我哋嘅翡翠綠嘅一個前台啦。咁啊，我哋管家服務就喺呢度噶啦。咁啊，入嚟睇一睇呢邊嘅話咧，就係進入到我哋嘅會所嘅一 part 噶啦。可以見到啦，話整體嘅會所係做一個下層式嘅一個會所，都話咧係1800方嘅。咁啊，入邊嘅話有恒溫游水池啦，而 cut 到咧我哋健身房啦。咁啊，而家咧暫時仲未有落成嘅。咁啊，我哋下層式嘅會所嘅位置就喺呢度噶啦。OK， 咁啊，我哋而家上翻上去睇睇我嘅示範單位啊，有冇驚喜？好啦，咁啊而家上翻嚟我哋 A5 棟嘅實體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首次一先睹為快。咁啊見今次咧就展示咗2個示範單位，91方嘅4房，而 cut 到我哋116嘅雙套間嘅一個設計嘅4房啦。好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可以睇睇，作為個風車式嘅一個設計嘅話咧，91方佢都可以係個咁闊落嘅一個單邊位嚟㗎，每一戶可以做得獨門獨戶㗎啦。OK， 入嚟咗啦，呢邊嘅話咧就係入門嘅一個玄關鞋櫃啦，就係家父標準嚟㗎啦。咁再睇一睇我哋嘅客位，91方4房客位嘅 size 會唔會縮水咧？咁我睇一睇啦，我覺得係冇縮水㗎，因為點解？你可以睇睇 A 大隻手伸落嚟啦，係幾闊落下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唯一係覺得邊啲方面係有縮水咗咧？咁啊呢個留翻個懸念，轉頭就同大家嚟傾翻呢個問題嘅。咁啊我哋牆面咧會將係個乳膠漆嘅家父標準嘅。咁啊呢邊嘅話你就做咗我哋嘅餐客廳嘅部分噶啦。咁啊我哋非常闊落嘅大環廳啦，而 cut 到我哋嘅廚房呢邊嘅就係 U 型嘅實用廚房嚟嘅。91方嘅廚房一啲都唔細噶咯喎，因為點解咧？呢度咧就落咗我哋嘅一個雙無邊箱位喺度噶啦，無需擔心91方會唔會好縮水嘅。OK， 咁啊可以睇睇呢邊啦。
咁我哋嘅雙窗面嘅視野景觀望出嚟就係望向我哋嘅寶龍城商業呢邊嘅，咁而 cut 到咧我哋呢邊嘅廚房嘅呢一面咧就係朝北噶啦，可以見下洗碗機啦，而 cut 到咧我哋廚房嘅三件套咧都係我哋嘅家父標準嚟噶啦。最我哋嘅展示面係朝南邊咧就會係東南面嘅。OK， 我哋展示嘅一下睇睇我哋嘅露台面望出嚟。嗱，露台嘅話，東南方向嘅話，你望向我哋嘅龍湖嘅龍湖項目啦，就係、再睇睇高層少少就可以望出去嘅話咧，將會望到我哋嘅一個萬豪酒店嘅一個景觀噶啦。可以咁講啦，呢度行翻出去嘅話咧，8分鐘左右就係上到咗我哋應有盡有嘅一個六大中山噶啦。好啦。咁呢邊嘅話咧，可以睇睇我哋嘅5.7米嘅一個開間嘅客廳啦。咁我哋嘅本身咧，原本呢個電視機嘅背景牆就係非加爐標準，但係我哋嘅一個格力嘅中央冷氣咧，就係我哋嘅家父標準嚟㗎啦。呢邊就可以，如果大家咧可以參照一下，想要你嘅客廳嘅部分嘅話咧，更加闊落少少嘅話咧，其實呢間房大家可以參照以往係做唔到95方，係絕對做唔到嘅南北通透嘅，但係91方可以做得到嘅喎。咁呢間房就可以擺放我哋嘅一個餐台部分，咁呢個廳就盡情咁享受㗎啦。點樣 ？OK， 呢邊嘅話咧就會係3間房嘅一個設計，呢間就係我哋嘅一個作為嘅書房或者係做個衣帽間，我都覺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度可以睇睇呢間客房㗎啦。OK， 呢間客房嘅話咧都可以睇下，可以作為一個長者間係非常之舒服嘅。91方佢真係放大咗所有嘅使用空間，因為點解咧？你可以揭曉我而家頭先所講噶啦，邊度縮咗水嘅，就係個飄窗台縮咗水噶啦。咁你可以見到 A3、A4 嘅話咧，佢嘅飄窗台可以達到80噶嘛，但係我哋而家目前嘅飄窗嘅話，淨係40啫，35到40個 size 可以見到呢個空間使用出嚟到下咧，所以我哋擺咗1.5米嘅床做到3面6床，係仲係好闊落，而且呢間房度仲可以做翻我哋嘅衣櫃啊。咁我哋呢邊嘅話，你睇睇主人房有冇啲唔同噶啦。入嚟咗之後嘅話咧，呢個主人房嘅話咧，270度嘅一個展示咧，就採光面咧係絕對冇問題嘅。依然係嗰句，如果咧大家對於呢個飄窗台咧想利用翻我哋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或者好似咁樣輕些少少嘅話咧，包埋個原裝咧都係非常之舒服。整體大家睇睇呢個91方㗎，我哋而家目前嘅話咧，呢個主人房嘅採光同翻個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嚟㗎啦。咁望出嚟，你而家所有見到嘅嘢咧都係已經落成咗，已經係唔會變嘅一個景觀面㗎啦。到咗呢邊嘅話咧，就係留咗我哋嘅一個衣櫃嘅位置啦。再我哋嘅衣櫃嘅話咧，預留位喺度嘅，咁我哋都可以採用一下做翻嘅衣櫃。而級唔夠嘅話咧，270度嘅飄窗，俾你想點用就點用啦。好啦，睇睇我哋嘅套間91方嘅套間會唔會縮水啊？91方嘅套間冇縮水啊，因為點解佢將個飄窗面嘅話咧，而且嘅話依然係採用到縮到最細。咁又可以使用下，而且咧放大咗我哋嘅使用嘅實用嘅使用嘅空間。咁呢間房嘅話咧，嗰個套間嗰個主人房嘅套間嘅淋浴間咧，就呢個 size 就偏細少少。其實始終嚟講91方完全係做唔到更加理想㗎啦，應該嚟咁講。好啦，呢個就係91方嘅91方嘅時運單位。咁嘅話咧，我哋嘅目前嘅話咧，端午節嘅個假期係推出咗幾套嘅特價樓層嘅。咁咧總價就165萬就可以擁有91方㗎啦。如果詳情之下嘅話，你有興趣咁啊 call 翻 Ada 同我攞翻啲資料參考一下。我哋再睇睇116方嘅做到雙套間嘅，我好想去睇睇。咁兩部拎出到嚟嘅話咧，我哋嘅間隔咧報告就係01、02、03，就頭先我哋91方嘅4房2廳2衛嘅。咁我哋睇睇我哋嘅04單位116方嘅雙套間㗎啦。好，入門嘅話咧，可以睇下我哋左手邊就係第一間嘅套房。咁呢個位置咧係非加爐標準嚟㗎啦，佢有個凹位係俾到大家設計一下玄關鞋櫃嘅位置啦。先睇睇我哋呢間房嘅主人呢間房嘅呢個套間長者套間。咁長者套間嘅 size 嘅話咧，都係差唔多9個方度啫。而 cut 到咧，我哋嘅飄窗部分咧，真係縮短咗之後咧，整個空間使用咧係利用到盡㗎啦。所以我好奇怪係點做到雙套間嘅 ？OK， 咁啊睇得呢邊嘅話咧，套間嘅 size 嘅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咧，真係 OK 㗎啦。可以大家再伸手再刷一刷。
比翻91方嘅我哋嘅呢個套間主人房嘅套間咧，我覺得實用性係強好多噶啦。好，到咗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噶啦。呢個客位 size 嘅話咧就勉勉強強啦，但係咧對於116方嚟講嘅話咧，呢個客位會有少少似主人房嗰個91方主人房嗰個套間嘅 size。咁到咗呢個位置就係重點我中意嘅啦。任何嘅人同樓都係一樣，一定要有翻佢嘅缺陷嚟 ，OK？ 整體為5.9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啊我哋嘅廳同露台啊係同等嘅 size，OK？ 咁呢度嘅前方咧就係屬於我哋嘅17棟啦，咁啊我哋嘅總層高13嘅總層高，所以我哋穿過去 ，OK？ 穿過去高度嘅話，高層單位係望出嚟視野景觀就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公園景觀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就會寶龍城嘅雙怡吸到我哋7棟嘅位置。再睇睇呢邊嘅餐客廳嘅部分㗎啦，中西廚嘅一個設計都話其實都唔難嘅，就睇我哋嘅朋友仔點樣設計㗎啦。咁呢度嘅話咧，我哋可以已經見到咧個 U 型非常之實用嘅一個廚房啦，而家個涼霸嘅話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咁呢度就唔使撥咗佢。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嘅話咧，我哋會係115方咧，佢係做咗3房嘅，因為點解咧？佢撥咗其中1間房，但係我哋完全可以保留翻4間房雙套間仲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一個餐客廳，係咪好舒服啊？因為呢個戶型咧南北通透咧，對於居住感咧真係會加分㗎啦，而且可以見下呢個餐廳部分佢真係可以擺到6座台係冇問題嘅喎。咁我哋嘅家務標準當中嘅呢個吊頂天花同翻我哋嘅一個隔離冷氣啦，都係交付標準。但係咧，我哋嘅射燈就冇啦。OK， 咁啊睇睇呢邊嘅休息區嘅3間房㗎啦。先睇下朝北呢間房啦，朝北呢間書房，呢間書房我就覺得個floor先好大下㗎。雖然係都係8個幾方但係真係好夠用咯。係咁啊，再睇睇呢間房，呢間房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啦。咁啊，呢間兒童房同翻我哋頭先嘅一個書房嘅 size 咧會放大咗少少，咁都可以見到啦。擺咗1.5米嘅床，都可以做到3面落床。呢個偷用嘅面積係邊啊？就係呢個飄窗位㗎啦。所以80方嘅飄窗變成40方，嗰40公分係好抵用㗎喎，真係。OK， 好啦，咁啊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依然係270度嘅。Max 呢個展示面嘅一個採光面㗎啦，非常舒服。但係咧呢個主人房都話咧依然係同我哋嘅 A4 座都會有一點嘅朝向係一樣嘅。佢呢個朝向就有少少呢邊嘅偏呢邊咧會偏於西北朝向嘅，所以嘅話咧大家可以呢度咧做翻多少少嘅一個衣櫃嘅一個擺設。OK， 咁到咗雖然佢已經係幫我哋預留咗啦已經做咗我哋嘅呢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喺度㗎啦，但係一睇法會更加啱我哋女仔嘅一個使用嘅。可以見下梳妝台都係利用咗我哋嘅一個飄窗嘅一個 size 同埋飄窗嘅位置啦，咁都可以採光面就更加好啲㗎啦，可以做到3面採光嘅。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套間，我一定要試下呢個主人房嘅套間係咪同91方有咩唔同 ？OK， 呢個大啲，呢個主人房嘅套間大咗好多。OK， 但係整體都可以見得到啦，佢裝修嘅一個設計嘅風格咧，我都覺得係比較適宜現時嘅現代風啦。可以睇睇，咁我哋搞即係116方嘅主人房咧，你整體咧都已經差唔多去到25個方㗎啦。所以116方，而且去做到雙套間我覺得呢個 size 呢個間隔已經放大咗，用盡咗設計師嘅諗法㗎啦。咁我哋今次嘅話咧就冇辦法再同大家介紹我哋嘅個交付標準㗎啦。咁冇問題，如果有興趣隨時關注我哋下一集為你再分曉。OK， 咁呢一度就為大家介紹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